Hello，大家好，呢度好神，今日就想同大家介紹10個非常之實用嘅模組。咁安裝咗呢啲模組落嚟呢，咁我哋玩呢個玩手帕魯都會非常之方便。咁呢10個模組呢，我就全部都係 Nexus Mode 下載嘅。事先聲明，如果有讀錯就冇怪我，因為我就懶得去查。第一個模組就係 Toggle HUD。咁呢個模組可以做咩呢？咁我而家見到左邊、右邊都有一啲方格顯示啊，一啲資訊性嘅嘢。呢個模組呢，只需要撳一下 F9 就可以隱藏晒所有嘅嘢。唔包括第二啲模組裝落嚟。咁呢個模組有咩作用呢？呢個模組就係俾大家截圖分享俾朋友嘅時候，咁就唔會有啲嘢阻住啦。咁就非常之方便，即係比較實用啦。我都好。咁第二個模組呢，就係 Carry Weight Increase。咁呢個模組係有咩作用呢？咁我哋背包原先嘅重量呢，就應該就唔係好多嘅啫。咁我記得我呢個背包負重嘅上限係1050，每一樣嘢都好重啊，尤其是一嚿木頭啊，佢佔咗3個嘅重量。咁我1050淨係可以裝到200幾嚿、300幾嚿木頭，咁就盡啦。咁呢個模組有咩好處呢？好明顯，我哋可以將所有嘢都一齊搬走，而唔會佔我哋好多嘅重量。咁呢個模組呢，令我哋喺搬運物品嘅時候呢，都非常之方便。我可以拖住一大堆嘅物資走，而唔會令到我步伐行慢咗啊，令到我唔可以喐啊。可以見到咧，呢度我仲喺度係咁執佢哋採集落嚟嘅物資，而佢哋未去清理嘅，即係未去搬運嘅。咁我個重量嚟到1萬啦。咁我為咗唔太變態啦，咁我就加到去47000嘅啫。咁呢個模組有2個選擇嘅，第一個就係減輕呢啲物品嘅重量啦，有減輕5倍，有減輕10倍等等啦，亦都有增加我哋嘅負重上限啦。咁我揀增加負重上限嘅原因呢，咁變咗個要素淨係得一個嘅啫，咁就係我個背包負重上升，而唔會喐到其他嘅嘢啦。而我哋去解除安裝呢啲模組嘅時候呢，都唔會影響到咁多嘢啊。咁呢度我就實際示範一下。咁我將呢度啲嘢呢搬緊，將好多嘅嘢都搬緊過嚟。咁我就收納咗一堆物資啦。咁我嘅負重已經嚟到去27000啦。我都係靈活自如嘅。咁呢個模組呢，非常之需要。咁喺度我哋搬嘢嘅時候呢，好有用。搬屋企啊，尤其是係。咁我哋撳一下 R 掣呢，就可以直接收納喺我哋原本放物資嘅位置度啦。第3個要介紹嘅模組呢，就係 Increase Base Amount and Worker Pulse。咁呢個模組呢，就幫我哋增加呢個據點可建造嘅數量啦，仲有我哋工作據點裏邊嘅帕魯上限。咁呢度我設置咗20個最多。咁佢呢度應該係可以喺嗰個設置度再提升嘅。咁呢個模組呢，就好方便好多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已經 set 咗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據點。咁我哋就可以喺唔同嘅地方起屋企，作為一個快速傳送嘅位置啊，或者我哋可以起唔同嘅據點去採礦石之類啊。咁介紹下一個模組啦，就係 Less Restrictive Building。咁呢個模組呢，俾我哋起嘢嘅時候呢，方便好多啦。咁我哋唔會受到一啲限制啦，只要擺到就擺到啦，直接穿牆都得，冇問題。咁我呢度呢，就直接示範一個電器取暖器。咁我就直接安裝好。咁原本呢啲位應該係唔起得嘢啊，好明顯可以見到呢度黐得好埋啦已經。但我都係可以繼續起，試下將佢2個擺埋一齊，會唔會有啲咩特別效果出嚟呢？ OK， 阿魯比斯非常之努力，將佢2個較近啲。咁呢個就俾我哋好合理咁樣擺我哋嘅建築，咁就唔驚同其他嘢重疊啦，就唔使擔心喺度邊度唔擺得，嗰度唔擺得。下一個模組要介紹嘅呢，就係 Technology Free Unlocking。咁呢個模組呢，就好好咁樣幫我哋免費解鎖我哋所有嘅科技。咁呢度呢，我已經用個模組呢解鎖晒全部啦。我而家有嘅呢，全部都係用呢個模組嚟解鎖嘅。呢個模組就可以俾我哋解鎖呢啲道具啊、建築啊、一啲要用嘅嘢啊、槍械等等。咁我哋呢，就唔需要周圍去揾呢啲科技點啦。雖然我哋可以透過插帕路去揾，
例如呢個百合女王同埋黑羽女王啦，咁佢兩個都有革新科技書，咁我哋要拆出嚟呢個機率係好低嘅，而且佢哋都唔係幾好揾嘅，打佢哋都有啲麻煩。咁我哋有咗呢個模組之後呢，咁就可以免費去解鎖呢啲科技啦，俾我哋有多啲嘅建材啊，多啲嘅物品可以用。下一個模組啦，就係 Pulse Information。呢個模組呢，就喺我哋指住一個帕魯嘅時候呢，咁佢就可以顯示佢嘅各種資訊。呢個模組都極有用啊！睇下呢度，百合女王跌落呢本書嘅機率係10% 嘅咋，而我哋面對一啲野生嘅帕魯呢，都係適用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啦，佢顯示咗佢嘅性別啦、名啦，跟住有 HP 啦，跟住仲有一啲普通嘅數據，例如佢嘅近戰啊，跟住防禦啊、工作速度啊，跟住仲有佢嘅技能啊。最主要係佢有正向思考呢個技能。咁我哋就可以透過呢啲數據啦，去知道我哋係咪需要捉佢啦，或者去捉我哋想捉嘅嘢啦。下一個要介紹嘅模組呢，就係叫 Integrate Storage Warehouse。咁呢個模組呢，咁我去呢個採礦地點先。咁呢度採礦呢，淨係得一個箱嘅啫。咁我應該係身上冇帶任何嘢嘅。咁我應該係淨係可以建築一啲，例如木製建築啦，可以起。但係呢，見唔見到我呢度顯示好多嘅木材啊？而我身上又冇咁多。咁呢個模組呢，最特別嘅功能呢，就係我哋只要設一個據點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共用據點之間嘅箱。我嘅住屋企啦，就係呢度。咁我呢度放咗好多嘅物資，咁呢度一個物資都冇，咁要起嘢呢，就成日翻去拎嘢，咁就好麻煩嘅。咁呢個模組就可以省卻呢啲嘅麻煩。咁我哋可以喺度啦，起我哋想起嘅嘢，係用我哋所有嘅儲存空間，我哋放邊度都冇問題啦啲嘢，咁就唔需要擔心啦。我哋可以起個固定式嘅火炬，呢度呢個就冇問題啦。我哋仲可以用其他據點裏邊嘅食材啦，去煮嘢食，非常之方便。下一個要介紹嘅模組呢，就係 Fast Hatch Press。咁呢個模組係關於咩呢？咁我哋求其喺一個地方啦，攞咗一粒蛋返嚟，咁我哋將呢個嘢呢，直接掉去呢個箱裏邊。當佢顯示孵化完成嘅時候呢，我哋平時呢就要長按 F 嘅，呢度都寫咗長按 F。咁而呢個模組呢，就可以幫我哋撳一下 F 掣，咁就可以將佢孵化出嚟啦。當我哋要繁殖啊、配種嘅時候呢，咁我哋會通常都攞到啲蛋，咁我哋要慢慢去孵化嘅時候呢，咁就效率好慢啊。咁呢個模組呢，就省卻咗呢個長按 F 嘅功能，咁我哋就可以咁快速咁樣孵化我哋嘅蛋。下一個要介紹嘅模組呢，就係 Photo Mode。咁呢個模組呢，顧名思義就係幫我哋影相啦。咁我哋只需要撳 F8，咁我哋就可以出嚟啦，就變咗一個獨立嘅個體。咁我哋角色仲停留喺嗰度，跟住呢啲帕魯應該都喺度喐緊嘅。咁呢，咁我哋可以 Q 同埋 E 去喐動我哋嘅相機。咁我哋可以揾個角度拍攝啦。咁佢喐動呢，都係 W 係前，A 係左，D 係右，S 係後，跟住呢 Control 就係落，空格呢就係上。咁呢，我哋可以通過個滾輪去更改個移動速度，可以去到完全唔喐，可以去到喐得好快，應該睇下先，可以喐得幾快。哇，飛好遠啊！不過地圖都要撈嘅。我哋可以嚟到呢個世界之樹望喎。其實我之前已經入過嚟呢個世界之樹啊，不過好可惜呢度係咩都冇。哇！呢個模組簡直係一個神器啊，可以幫我哋直接飛咗去唔知方圓百里。咁我哋如果揾唔到自己嘅人，咁點算啊？我哋可以撳 R 直接 reset， 唔需要退出。咁呢，我哋撳 C 呢，隱藏呢個 HUD。就咩都睇唔到，我自己影一張先。咁影完嘅相呢，咁佢就會自動幫我哋儲存。咁我哋影完嘅相會儲存到去邊呢？
咁我呢度就 show 俾大家睇下佢個儲存路徑啦。咁呢個模組就係幫我哋添加咗呢個咁樣嘅功能。咁我哋最後一個模組呢，就係叫 Pal Scale。咁呢個模組有咩特別呢？咁我哋就可以更改我哋拍腦嘅大細。更改拍腦大細有咩作用呢？咁好大嘅作用就係佢哋唔會卡住啦。有時呢，有啲大嘅拍腦呢會卡住噶嘛。咁我將佢哋縮細就唔會卡住啦。咁我恢復翻呢條龍係變翻原本嘅樣先。好似冇咁大隻噶。咁樣差唔多。咁我哋將呢個龍呢，咁就縮細佢嘅 size 呢，咁佢就唔會卡住。通常都係大嘅嘢先有問題嘅，細嘅都唔會有問題嘅。咁呢個模組係透過我哋英文鍵盤上嘅數字行呢，咁去用9同埋0去變大縮細。咁9呢就係變大，0就係縮細。咁縮細到去咩程度都得，好似咁樣見都見唔到佢都得，完全見唔到都得。喺呢度我淨係可以見到佢喺左上角，見到佢啲啲。跟住而家我掉佢，見到仲見到。如果我再縮細就應該見唔到啦。咁我哋可以將全部嘅拍腦都變成咁。不過呢個模組呢，係唔可以更改呢啲人嘅大細嘅，就係可以更改拍腦嘅大細。等我阿努比斯細隻啲。通常呢，用呢個模組嘅時候可能會產生一個擔心啊。咁我啱啱開始下載嘅時候我都好擔心啊。咁我變到佢哋細到成個蚊枝咁，我都唔知佢哋喺邊啊。而家除咗見到佢哋嘅名之外啦，都已經揾唔到佢哋蹤影啦。咁我哋只需要呢，離開遊戲再入返嚟，佢哋又會變返原本嘅樣啦。OK， 回頭一望，隻隻都係變咗咁大隻嚟噶。好啦，咁今日呢，就同大家介紹咗10個非常之實用嘅模組。呢啲資訊呢，咁我都會放喺下面嘅資訊欄，俾大家去參考翻佢哋嘅下載途徑啊。咁我都揾咗好耐先可以揾到佢哋，親身用過先知道佢哋好唔好用。咁呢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呢，咁就請幫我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 跟住 like 呢條片同埋 share 出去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